請大家企立。恭讀聖若望記載耶穌基督嘅福音。那時候，耶穌對門徒說：誰愛我，必遵守我的話，我父也必愛他。我們要到他那裏去，並要在他那裏作我們的居所。那不愛我的，就不遵守我的話。你們所聽到的話，並不是我的，而是派遣我來的父的話。我還與你們在一起的時候，給你們講論了這些事。但那護慰者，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派遣來的聖神，他必要教訓你們一切，也要使你們想起我對你們所說的一切。我把平安留給你們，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。我所賜給你們的，不像世界所賜的一樣。因你們心裏不要煩亂，也不要膽怯。你們聽見我給你們說過，我去，但我還要回到你們這裏來。如果你們愛我，就該歡喜我往父那裏去，因為父比我大。現在事情發生前，我就告訴了你們，為使你們在事發生時能夠相信。上主嘅話。你有冇同人有爭執過？有。點解你會同人有爭執啊？大家意見啦。大家意見啊！呢個世界呢，唔會冇爭執嘅，因為邊度有人呢，邊度就有問題啊！問題可以細到就係屋企啦，屋企人有幾多啫？而家一個夠晒數，可能成家得3丁，但係呢3丁呢，就可以家嘈屋閉。闊啲，唔睇下我哋香港社會啦，即係無日無之咁爭拗咁。再大啲，全個世界，甚至我哋嘅教會，有啲人咧都話教會都有爭執嘅咩？教會唔係個個都有愛嘅咩？個個好謙讓嘅咩 ？Yes。In principle 應該係冇嘅，冇嘅意思唔係呢啲事唔會發生。你睇下第一篇讀經中途大事錄，初期嘅教會就喺度拗餐死啦，拗乜嘢啊？就拗一啲習俗嘅嘢，拗一啲外邦人信教應唔應該要守嗰啲規矩，拗到面紅耳熱，最後點啊？最後去到揾中途，
等佢哋定斷點樣解決呢啲事。所以有爭執唔係壞事，點解啊？因為個個人都有自己嘅睇法，有自己嘅主張，有自己唔同嘅一種決定。咁我嘅睇法同你睇法唔同咯，咁啊梗係有爭拗啦。個問題唔係喺爭拗嗰度，個問題就係當有爭拗嘅時候，最後係點樣？一係就一拍兩散咯，係嘛？你又唔聽我講，我又唔聽你講，咁點啊？咪你做你嘅，我做我咯，咁啊不歡而散，係咪？一係就大家傾掂佢，一人讓一步啦，咁於是乎可以 compromise 大家可以有少少協議，嗱你咁你咁，好大家都 OK 啦，咁啊繼續按嗰個定斷去做。一係就有一方直頭就話，我棄權啦，我放棄。你話點就點啊！你大晒，你惡晒，你威晒，我費事同你爭，俾你贏晒，咁又可以解決事情。但係呢一切都唔係正確嘅，正確嘅就係使到我哋能夠明白。頭先我講，作為一個有信仰嘅人，當我哋面對有拗撬、有爭執、大家唔同意見嘅時候，點樣可以有一個正確嘅態度？呢個態度嘅唯一標準就係耶穌今日聖經所講嘅說話，愛。我真係出自呢份嘅愛去接納，出自呢份嘅愛去包容，因為呢份愛嘅能力使我可以放低我自己，唔去執着。所以耶穌話，邊個愛我就會遵守我嘅話，佢嘅話就喺聖經嘅話語嗰度。所以點解主日彌撒咁緊要啊？因為平時你哋都好少會打開本聖經睇啊嘛。我頭先有個教友話俾我聽，而家都冇 excuse 啦，冇藉口唔睇聖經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大多數人都有 iPhone 啊、iPad 啊，唔知嗌乜嗌物啦總之好多嘢嗌，你一棘上去而家唔使揸住本聖經咁論盡噶啦，有晒喺嗰度，所以你冇藉口話你睇唔到聖經，隨時你都可以睇到。問題就係你想唔想睇？你覺唔覺得需要睇？呢個先係嗰個問題，唔係睇唔睇到嘅問題。同樣翻去，就係愛耶穌嘅人會聽佢嘅話，佢嘅話就係從聖言之中嘅教導。除咗聖言喺教會裏邊，因為教會係耶穌基督自己所建立嘅，所以教會所俾我哋嘅訓導，教會所講嘅，我哋都要去遵守，唔係因為係規矩。因為一講到規矩咧，又有得拗啦，個個嘅睇法都唔同。仲我聽講有啲教友講話，啲主教教宗喎，佢哋知乜嘢啊？佢哋結過婚咩？佢哋知道家庭生活係點咩？立埋啲咁嘅嘢，我哋點守啊？佢立我哋守，真係聽落好似好啱，好似，不過有時啲叫謬論，個大前提都錯咗。點解？唔係教宗要整條規矩俾我哋守啊，而係按照耶穌從聖經嘅教導之中，呢班被天主所揀選嘅人，佢要帶領住教會，使到我哋所有基督徒，而喺我哋嘅生活之中，去生活出我哋信仰嘅核心啊嘛。當然佢哋冇結婚，佢哋冇家庭，有好多嘢佢哋唔明白。但係當佢哋要定斷一啲嘢嘅時候，佢咪憑空咁去諗出嚟噶嘛。佢哋會請好多結過婚嘅教友專家俾意見，然後藉着聖神嘅啟迪，佢哋覺得為整個教會，唔係為你嗰個家庭，係為所有嘅家庭講出一個方向。所以邊個愛耶穌就要聽佢嘅話。佢嘅話喺邊度啊？佢嘅話都喺教會裏邊。所以如果教會講嘅嘢你唔聽，咁你要自己反思一下。咁你點樣去愛耶穌基督呢？就唔係因為你聽唔聽，係講緊嗰個愛。第二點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平安。平安係咩嚟嘅？咩家伙？唔知咩平安啊？哥哥仔你真係真係得真係。你
心目中平安咩意思啊？點樣平安法啊？冇憂愁。冇憂愁，除咗冇憂愁咧，平安。開心。開心，你嘅平安係點啊？平安是福。你嘅平安是福，係肯定係福啦啫。啊！不過你聽清楚頭先耶穌講嗰句説話喎，我賜俾你嘅平安同呢個世界俾你哋嘅唔同喎。咁究竟有咩唔同啊？唔同第一就係耶穌俾嘅平安係佢嘅祝福，係佢俾嘅，唔係你賺翻嚟嘅，唔係你想要就有得要嘅。第二呢個平安嘅觀念咧，就係我哋好簡單嘅一個教友開彌撒之前，神父麻煩你做咩？同我開台平安彌撒。我話你好唔平安咩？唔係啊，我平安。我個仔咧就聽日要出發啦，聽日要坐飛機啊，同佢開台彌撒啦，使到佢平平安安。即係意思就話佢坐嗰架飛機咧，要由佢上機到起飛到落機，平平安安唔會出事，不過可能就出咗事喎。哎呀，神父你梗係唔夠法力啊，梗係唔夠熱心開嗰台彌撒，點解會搞成咁㗎？叫你求平安，點知佢唔平安嘅咁？嗱，呢個就係嗰個分別。我哋嘅平安嘅想法就係樣樣事事如意，我哋平安嘅想法就係稱心滿意，唔會有意外，唔會有中國人所講唔吉利嘅嘢發生。耶穌冇咁講啊，耶穌冇咁講喎，耶穌冇話我俾你嘅平安你就哇發達啦嚇，唔使做啦，叫埋雙手啦你嚇，早啲退休睇你個樣都要噶啦。耶穌冇咁講，耶穌冇咁講。耶穌話唔該你啊，繼續努力揾工做啊，冇工做繼續揾工做，有工做好好做，做完之後一陣間我會講啦，捐多啲俾明愛。嗰個平安嘅意思係當我哋面對生活嘅每一件事，不論好事壞事被祝福或者你覺得不被祝福嘅時候，你仍然藉着你嘅信仰，你會有呢份嘅能力去面對同埋接受，先使到你內心能夠有呢個真正嘅恩寵。耶穌俾嘅平安唔係擔保你事事如意，心想事成。耶穌冇咁講。耶穌話我賜俾你嘅平安唔係呢個世界賜嘅平安，我賜俾你嘅呢份平安係使到你能夠有呢份嘅力量，有呢份嘅信心去面對、去克服、去戰勝一切，呢個先係真正嘅平安。所以就算真係黑仔由今朝一起身一落床叉錯腳、洗面、刷牙又整親牙槽、着衫又扣錯鈕，行出街趕唔到巴士，嚟到又遲到，到而家都未好過。不過你仍然都會笑騎騎，點解冇所謂咯？原來生命即係呢啲嘢就係會發生噶嘛，係咪？有咩咁出奇啫？閂門啊夾親隻手咁鬧到門咩？鬧自己啦！你未瞓醒，所以唔係天主唔俾平安你啊！你唔好鬧天主啊！所以喺呢個平安之中，你時常都要保持內心嗰一份平安嘅恩寵、平安嘅力量、平安嘅祝福。所以如果當我哋能夠咁嘅話呢，我哋就明白新天新地就會喺我哋嘅生命當中。有大師講，佢話我哋人生活喺呢個世界真係好多煩惱、好多災劫、好多唔開心嘅嘢。點解會係咁呢？佢話其實好多嘢都係我哋嘅心嗰度造成，因為我哋嘅心渴望嘅就係呢個世界、呢個塵世所有嘅一切，但我哋忘記呢一切都會消失，所以我哋應該要將我哋嘅心擺邊度啊？因為佢係大師，所以佢就唔會講天國啦、新天新地，就係擺喺我哋將來要去嘅嗰個境界嗰度。咁為我哋有信仰嘅，我哋就記得耶穌所講，我哋每一日盼望嘅係乜嘢啊？盼望嘅就係上主嘅國能夠嚟到你生命當中。當你成個心，當你嘅思念，當你所追求嘅都係嗰一切嘅時候啦，對於現世生活所有嘅人地事物咧，你都唔會咁執着啊！有乜所謂啫？冚唪唥都會過嘅。冇嘢唔會過嘅，我同佢啱先鬧完交，鬧完啦嘛，仲喺度諗啊，
個衰仔就衰啊！咁樣鬧我，好你死啊！我上網爆你啲衰嘢咁，個交都未完啊！點解？因為你嘅心都仲未平安，仲喺度報復，仲喺度想整蠱翻佢啊，或者奚落佢。咁所以咪喺現世嘅生活之中，我哋日日都生活得唔開心唔快樂。所以希望今日耶穌所講嘅說話啊，再次提醒我哋，第一樣要檢視嘅就係喺我心入邊，我係咪真係愛佢？如果真係愛佢，我哋有冇聽佢所講嘅說話而去做？跟住佢話佢要賞賜俾平安我哋，矯正翻我哋對平安嘅呢個想法。平安唔係使到你心想事成，平安係使到你喺生命之中生活嘅每一個環節能夠全心信賴天主，去克服去面對一切。最後我哋要盼望嘅係佢所應承嘅新天新地，唔係呢個世界所擁有嘅一切，因為呢一切都會過去，好快就過去㗎啦。但係當我哋去生活嘅時候，我哋能唔能夠真正去表達出我哋對天主呢份全心嘅信賴，使到我每一日喺我生活之中都喺呢份愛嘅祝福當中，好使到上主嘅恩寵唔單止嚟到你嘅身上，都藉着你帶俾你身邊嘅人。